Suki 而家介紹俾你哋呢一個單位，第一入門呢，呢一個入戶花園超級大啊！即係你睇到咧，你一個入戶花園啫喎，已經有人哋成個廳咁大啦。跟住呢一邊咧，再係我哋嘅入到嚟之後南北通嘅一個設計，佢全屋係做好裝修嘅。你睇下，廚房三件套都有齊晒未入伙嘅。跟住呢一邊餐廳呢一邊咧，望出去望中山嘅奇雙房，而且咧唯一一個摩天輪。就已經係一邊食飯一邊可以睇到呢啲景，跟住呢邊你睇下，呢啲全部都係送俾你嘅喎，仲要係拆廳邊度出嚟咧？睇下呢個露台，即係冇辦法去形容，只有一個字大，同埋幫你封咗窗，望出嚟個景都好靚。高層就係高層啊！跟住呢一邊就係一個長輩房啦。咁呢啲你唔中意嘅話咧，你可以接咗佢嘅，因為佢唔係客入式嘅，係喺佢呢度嘅呢啲櫃。三個房間啦，跟住呢一邊咧就冇任何家私嘅。咁到時你自己做翻個櫃啦，或者你屋企太太你即係到衣布間俾擺啲靚衫啦。呢度就係其中一個洗手間啦，因為見到佢用嘅都係 TOTO 嘅大牌子嚟嘅。主人房，咁主人房望出去個景當然都靚啦，望我哋嘅奇江河景啦。同埋主人房就係套間嚟嘅，佢每一個廁所都有窗，所以唔驚時間耐咗之後咧個廁所有異味，係咪啊？咁 OK 呢一度咧做晒西區啦，係咪先？咁大家都知啦，呢度係中心位喎，樓下就係奇江河咧，你唔需要話再去考慮其他嗰啲裝修啊，已經裝修好啦嘛。最主要係咩咧？價錢而家真係好平好平，依家117萬呢一個單位啊，117平，117平，跟住咧1288000，好靚喎！雪結射都好新郁快樂依家手上冇錢買咧，所以只要忍痛，你就喺度等咩咧？留言俾雪結弟，你過嚟現場睇啦。